所有佛教呢啲祖師墓，幾乎都慢慢揾翻，起碼50-60個嘅。給你講個小故事。尋找失蹤的古塔裡，崔老師以前提過啊，嗰個六榕寺啊，一個祖師墳，崔老師你去發現嘅，呢度有冇一個咩故事呢？要講起呢件事咧，就故仔好長嘅，大概係80-90年代之間，沙可文博會啊，有一個叫做黃天發嘅揾到我，就反映咧，佢話發現咗一座普銅塔，即係佛教嗰啲普銅塔啊，就係咧啲信眾啊過身之後咧，因為佢佛教係火葬噶嘛，將啲骨灰就放喺個普銅塔裏邊嘅。塔咧點解冇破壞咧？因為佢喺部隊裏邊。部隊嘅營區裏邊，哇！我一睇仲咁完整，個塔頂嗰度咧，冇粒寶珠咧就跌咗落嚟噶啦。我話呢個到時一捧翻上去咧，就好完整嘅一座。嗰陣時揾到雲峰師，咁啊佢話好啊，就揾咗一部大巴車就運晒嗰啲大師過去啊睇啊。呢座塔咧係叫做蓮池寺普銅塔，佢哋好歡喜啦，喺嗰度咧就做咗啲法事祭一祭佢哋啲佛教嘅祖師同埋啲先人。雲峰師就同我講，我哋六榕寺都有好多塔嘅，但係而家我哋點揾都揾唔得翻。佢哋近時咧就喺油庫嗰笪地方上去揾嘅，但係咧解放之後咧點都揾唔翻。佢話咧裏邊咧有幾十座塔嘅。哇！我話唔係好似少林寺塔林咁，佢話係啊。好似啲喇嘛塔咁嘅圓嗰啲咁嘅我話好，我幫你揾，因為我哋成日去跑啲山頭啊。以前咧就識得一個山狗咧，叫做阿彪叔。我話你知唔知道近時六榕寺喺嗰度有啲祖師塔啊？佢話記得，但係幾十年未去過嗰啲地方啊，真係唔知道啦。佢話要揾咧，可以佢話要一定要到冬天之後，啲草枯晒啊，大概嗰個地方我知道。過咗大半年冬天啦彪叔就打個電話嚟，佢話揾到啦。我話係真㗎，佢話係啊，你過嚟睇啦咁啊。咁我一睇就喺個油庫嘅上邊，就啱啱同個圍牆隔住，圍牆下邊咧就係油庫嚟㗎。嗰隻塔咧就全部俾人毀晒㗎啦。我一數，哇！真係幾十個㗎喎，幾十個咁多啊？係啊，起碼50-60個嘅，一睇落一大片，哇！我真係歡喜到咧，成個人彈起身咯！哇！真係喎，即係雲峰師話齋，塔林咁喎，將呢件事咧就講俾雲峰師聽啦雲峰師高興到不得了，咁啊就帶住一班大師去睇啦以前咧佢哋咧就喺油庫嗰度上啊嘛，因為我就同埋文物處個處長阿鄧炳權、鄧處長一齊去噶嘛，同嗰個部隊嗰度聯繫我哋想揾翻嗰個祖師墓喺嗰度嘅，我哋入去裏邊點揾都揾唔到，啲大師咧，佢話係就喺呢度啦，揾唔翻冇辦法，只能夠走啦其實就係一牆之隔。揾翻之後咧，準備維修雲峰師話。即使冇錢，首先攞圍牆圍住佢先，呢笪地方。到後來如果唔圍咧，呢笪地方就好難。我哋見到之後咧，就將呢度咧定為文物保護單位，圍住佢之後就開始維修啦。咁咧就叫咗華工陳建軍去嗰度設計，就將嗰啲塔全部補翻正佢。如果爛咗嘅，就重新刻過。或者補翻佢，哇！整翻之後真係50幾座塔。後來咧，到雲峰師圓寂嘅時候，專登特批咗佢喺嗰度建一座好大嘅塔，因為咧雲峰師文革之後對恢復翻佛教係起到好大嘅作用嘅。當時咧，因為佛教界係重災區嚟噶嘛，破壞得最緊要係佢一手之力，即係重新恢復嗰陣時咧，講第一講政策，第二講佛法，
點樣要落實翻宗教政策，恢復翻宗教嗰啲活動場所，所以咧佢圓寂之後就起咗一座塔紀念佢嘅。從此之後咧，因為我仲發現咗華林寺嗰個祖師墓嘅，又係喺白雲山啊？喺白雲山裏邊。哦，但係嗰度咧係靶場嚟嘅。哦，後來咧就海棠寺佢又揾翻，都係喺嗰度附近嘅。喺維修嘅過程咧，光孝寺嘅祖師墓又揾翻喺嗰度。大佛寺嗰個祖師塔又係咁。有一個老頭，因為佢話佢發現咗大佛寺嘅祖師墓，好幾個碑嘅，都係寫住大佛寺嘅。呢個都係一件好大嘅事啊！將所有佛教呢啲祖師墓，幾乎都慢慢揾翻。無論從文物保護嘅角度，同宗教政策呢個角度，同埋佛教呢個角度，都係一件大事。係啊，係一件非常有功德嘅事。一段小故事，一个大时代。